呢個蝦燒賣啊，菊花燒賣啊，咁有趣嘅！我見到裏邊有蝦嘅6粒，似唔似上次我哋喺赤崗食到嗰啲啊？有少少似啊！哦，呢啲價錢講真係平，係咯，哇真唔平嘅。係啊，真係唔平。就算話你話有時嗰啲有機菜都係咁嘅價。嗯，點解佢會咁貴？咁咪會係咁嘅咯。係呢個呢種係啊，未住過間獨立屋嚟嘅喎，外邊仲有個泳池。會集裝箱啩？唔知㗎。到貴㗎嘛集裝箱。唔知㗎。會唔會好多蚊咧？就係有。係啦。太小食坊。係好靚嘅佢呢張相咁。去一個未去過嘅地方。就係四會啦。係啊，四會係隸屬肇慶嘅。冇錯。上次我哋去過新會。啊，今次就去四會啦。新會就唔係肇慶嘅。係啊，新會就陳皮啊，四會就係肇慶啊。我成日都將呢兩個地方搞亂。啊，進入收費站啊，因為白雲區嘅慶豐收費站。呢啲286萬啊，4間房啊，廣州嘅白雲區。好，我哋落咗高速啦。係。咁啊，終於嚟到四會啦，呢個叫四會啊。咁啊，睇下四會嘅初印象。其實未嚟過㗎，離廣州好近嘅原來。同新會又唔同啊，一定就係區分開。新會係2個鐘頭。係啊，新會遠好多，江門嗰邊啊。四會就係肇慶旁邊啊。哦，玉器市場。玉器市場好多㗎呢度。哦，我哋先飲個早茶先。地下停車場。各位觀眾早晨，而家朝頭早9點鐘，不過我哋咧就好快就嚟到四會啊，就先去飲個早茶先啦。咁早喺嗰度入去嘅，仲有隔離有商場喎。昌大昌，至於飲茶就係呢個叫做嶺南名店。我樓下我哋見到冇人，我仲想我話個老婆，你有冇揀錯地方㗎？咁上到嚟就唔同啦，嗰度有一張啱執好，嗰度好唔好啊？入面就係呢度啦。我哋又揾到座位啦，正如先頭所講，四會呢度咧，呢個茶樓咧比想像中要大啊！樓下冇人嘅，唔知點解，但係上到嚟咧就坐到滿。雖然啊唔夠啊南海啊嗰啲咁豪華咁巨，但係咧都比想像中要多人嘅。先清洗下啲茶杯先，又嚟眼花撩亂讀餐牌時間。呢度好似冇特價點心嘅，不過唔重要啦嚇。即係佢又用呢種特價點心嚟代替打折。冇晒廣州先9蚊9，係。咁我哋要咗個鮮蝦菊花燒賣，叫佢全名啲嘅。鹿茸菇滾餃呢個都幾吸引啊！我哋可以食翻啲馬蹄糕啊！除此之外，仲有欖角蒸芋糕，呢個可以試下，係咪？仲有腸粉，都好多選擇，韭菜鮮蝦腸、葱花雞蛋腸、石鍋牛腩豬腸粉，呢個想食下，係葡撻黑芝麻糕喎。韭菜薄餅叫啲有啲新意啲嘅啦，叫個菠蘿包9蚊9，唔好啊太大啦。我哋都唔食啦，先頭有諗過叫粥嘅爆珠豆腐花，個女嚟埋係中意啊。仲有甜圈添，即係冬甩啊，雞中翼，呢個牛仔骨都好吸引啊。即係蝦餃咯。仲有紅棗糕、紅棗沙糕啊，未聽過，不過呢啲一食就飽㗎啦。仲有飛餅添。呢啲係印度飛餅嗰啲嚟嘅，甚至乎啊，仲有手打檸檬茶，真有趣。咁啊，我哋嚟四會咧有幾樣嘢想求證嘅，因為事前咧我睇過內地一個好出名嘅博主嘅，咁佢去好多小城市，其實當時就引起咗我嘅興趣。事實上係咁啊，我都查過，即係求證過佢講嘅係咪真嘅，就係縣級市啊，四會屬於縣級市啊嚇。
人均 GDP 比深圳還要高。咁點解會係咁咧？咁我睇喺佢嘅影片度咧，就揾到幾個理由原因啦嚇。第一個，呢度係會有車廠小鵬汽車係會喺四會嗰度，四會呢度有佢哋嘅生產基地嘅，此其一。第二，呢度咧玉石嘅市場咧係好蓬勃嘅，應該係我哋喺一路見到全部都係㗎嚇。咁呢兩樣咧都係 GDP 好高產值嘅東西嚟㗎。你唔同話做賣腸粉真係嘥嘢啊嚇！純講 GDP 差距係非常之大，人哋可能買一粒石夠你一日嗰個 GDP 㗎啦嚇。雖然我哋唔可以咁樣講，唔可以咁樣作為比較，為 GDP 論。咁但係事實上，咁佢係高就高啊嘛，係咪先？事實上係啊嘛。第二，呢度四會常住人口其實並不太多，基於呢2到3點嘅因素咧，所以佢就會比較高人均 GDP 嘅。我哋今次咧就係求證呢兩件事情咁嘅。先頭所講，我都以為啲茶樓會水靜鵝飛啊，冇客嘅，真係唔係喎。同埋啲裝修就真係唔夠南海嗰啲咁豪華嘅啫，嗰啲係好離譜嘅。呢度都靚嘅喎。件事唔記得同大家講啊。咁我哋揸車嚟到呢度咧，喺樓下停車，咁啱又有充電樁，咁梗係充電㗎啦，係咪先？咁啊30分鐘充好咗啦。今朝我哋喺廣州一路開到嚟啊，用咗幾多電咧？用咗11度電，係咪？咁啊，滿電出嘅，最終係用咗幾錢咧？大家真係估唔到。冇錯，就係呢個用咗10蚊1毫1嘅充電費，一個人5蚊咯，真係抵玩。原先我諗住唔充嘅，咁你都滿電啦，都又用咗10%㗎嘛，使乜充啫？咁但係就喺你面前啦，仲要咁平，梗係充啦。肇慶好做得好好啲基礎建設。開到70幾公里？係差唔多啦。咁嚟到真係好平嘅。食蝦餃，我哋又好食蝦餃，不過今次有少少唔同嘅。我哋而家嚟開始食我哋嘅早餐嘅。係白色嘅。呢個係4色蝦餃，冇錯，食嘅白色先啦，一碗湯咁嘅喎，好高檔咁喎。咁另外咧，仲有一位觀眾啊留言咗好耐啊，佢係想嚟四會呢度睇下佢小時候生活的地方。如果時間許可嘅，我哋都會去埋佢。其實唔係好遠，離市區。幾爽口彈嘅裏邊隻蝦大粒，同埋因為佢用啲湯浸住咧，所以就冇散開嘅感覺㗎，好大粒蝦。我搞佢。你唔搞住我，怕佢一陣間有啲黐。豬腸粉係啊，牛腩豬腸粉，幾好啊蝦餃，幾好啊，幾好啊！啲蝦又夠爽口，啲湯咧通常我就唔飲呢啲湯嘅，通常佢好多味料調出嚟嘅。另外咧，四會呢度咧，我先頭講過啦，係屬於縣級市。縣級市咧係咩意思？同大家科普下。我哋唔好用廣州嚟做例子，我哋用台山，用台山嚟做例子。台山咧就屬於江門市嘅，咁咧就係縣級市啦。我真係有唔同嘅經濟體系。係啊，有唔同嘅一種經濟體系嘅。常咧，我哋所提及嘅縣級市係有啲咩咧？譬如話博羅就屬於惠州市下邊嘅縣級市啦。咁佢係整個廣東省咧縣級市裏邊 GDP 最高㗎，952億，好勁啊！其實呢個數字。不過四會係排到第3，咁但係如果一講到人均咧，四會又排翻第1嘅喎。咁仲有啲譬如話高州啦、普寧啦，呢啲都係屬於縣級市嚟㗎。嗱，台山市亦都在列啦。咁啊，大家見到啊，台山市係547係咪？咁啊，
如果我哋睇翻而家我哋嘅社會係813，經濟嘅結構唔同啊，咁啊，所以咧就不能相提並論嘅。但係佢哋係同一個 level 去對比，就唔同話先頭我所講嘅可能會同深圳對比，因為咁樣啊唔係同一個 level 對比噶嘛。退一萬步，可能縣級市咧，佢會比某啲城市嘅 GDP 可能仲要高，有啲城市係好細噶嘛，係咪？咁至於邊啲我哋就唔一一喺度羅列囉嗦同大家講啦。繼續食嘢，呢個蝦燒賣啊！菊花燒賣啊，咁有趣嘅！我見到裏邊有蝦嘅6粒，似唔似上次我哋喺赤崗食到嗰啲啊？有少少似啊，手工整啊呢啲，通常呢啲都係手工整啊。咩包咁多嗰啲啊？未必啦，梗係大佬啲包嘅空現場猜品啊！裏邊有啲芫茜，有啲蝦仁。同埋呢啲係魚肉嚟嘅，好重嗰啲魚肉味啊！唔係好似香港嗰啲魚肉燒賣咁嘅咯，就唔係嘅。鯪魚啊！鯪魚係啊，鯪魚加蝦仁啊，入邊係。好少有食到咁啊！都係燒賣，都係蝦餃，但係咧做法就有唔同㗎啦。咁啊，如果講到香港嘅 GDP，雖然係官方冇公佈啦，但係咧我查到嘅資料咧嚟自內地嘅官方媒體嘅24年咧2.9萬億，2.9萬，即係29000萬億，咁咧萬億係有，哇好難計啊！咁但係咧呢度咧都淨係800幾億，咁個差距就喺呢度啦，即係個小數點後好多位嘅。咁當然啦，你同香港比，梗係香港勁好多㗎啦。都周知啊，全國人民都知道香港嗰邊梗係高工資啊，呢個都毫無爭議㗎啦。GDP 同呢度比咁啊，梗係爭好遠啦嚇。咁當然啦，內地咧嘅統計口徑咧，可能未必有同香港一樣嘅。咁但係咧，四會呢度咧，嗱根據官方資料顯示啊嚇，因為常住嘅人口得68萬。哦，人口細啊。係人口基數少，咁咧而且咧做嗰啲產業啊，玉石呢啲咧，我覺得係啊，賺錢嘅。佢係會比較高產值嘅，同埋外來人口嚟做呢啲生意會比較多嘅本地人。個個都係老細。啊，個個都係老細，簡單啲講，就係咁啦個結果。係可以能夠去到12萬一年嘅 GDP 嚟嘅。哦，呢個係國際貨幣基金組織呢個權威啊。香港係5.3萬美元啦，好高水平啊！盧森堡啊13.5嗰啲人少地多冇得講啊，仲高過瑞士啊！離譜8.1萬啊！真係誇張。不過點解話香港人哋使碗得咁高？咁多錢啊？點解？唔係喎，呢度寫仲高過澳門嘅喎。不嬲都高過澳門。係咩？知嘅咩？哇！澳門都7.7，即係都唔嘢少㗎啦，唔簡單㗎啦。香港高過澳門㗎。你就係高過低過盧森堡呢啲咯，呢啲咁少人嘅冇得講嘅，係嘛？人均 GDP 好，咩 GDP 好唔緊要啊嚇，呢啲唔關我事，最緊要好食嘅啫。順德嗰啲啊，叔叔伯伯咁樣，最緊要好嘢食。嗰啲咩 GDP 唔關我事嘅係咪？香港係幾多啊？人均 GDP 全球高水平啊！幾多啊？37萬啊！係啊！3倍幾咯？係啊！係啊！人民幣3倍幾4倍咁滯啊！同呢度對比，係啊！呢度已經算高㗎啦。其實已經算好高嘅，縣級市之中啊嚇！大家記住，等我繼續食埋我靚蝦餃先啦。又睇下幾時高過盧森堡啦！就到呢個啦，食埋佢先咧。個豬腸粉幾靚喎！係啊，因為點解擺咁耐？其實就係因為個煲熱啫嘛。最尾先食啊！最尾先食，幾靚喎豬腸粉，係咪？幾靚喎！呢度幾錢啊？唔知喎。20幾。佢係厚呢種豬腸粉，佢唔係薄嗰種嚟嘅。土粉但係厚嗰種咯，可能有好多新嚟嘅觀眾咧就唔知道喎。其實咧，好多觀眾都知。第一，我就其實唔係好識食嘅，嗱正常嘅。但係有一樣嘢我係好懂嘅，就係反而係豬腸粉，因為我以前係買過豬腸粉嘅。咁咧最唔好咧就係嗰種透明嗰種，嗰啲叫幼粉。呢種咧就土粉，呢啲咧就冇咁容易保存嘅。就擺雪櫃咧，一日都唔食得㗎啦。呢
因為咧就算未變味咧，佢蒸翻咧都係會散，而且咧就算唔散，食咗都壞嘅，食壞人嘅。特別係天熱啊，米類啊會發酵，會發酵嘅。米先酵素。咁咧，如果係做嗰種叫優粉嘅咧，就唔會有呢啲東西產生嘅。咁佢溝啲唔知咩落去咯，係咪先？但係呢種咧就唔係啦。其實咧賣嘅價錢係一樣嘅啫。好食。佢就係屬於我先頭所講嗰種難以保存，一定要新鮮賣晒嗰種粉嚟嘅。想食。夾開都又唔係話完全唔斷。係啊。但係即係當然都係唔會太容易斷嘅咯，因為擺得耐咧先至會散開嘅呢一種嚇。麵茶位啊，可能朝頭早嚟飲茶麵茶位，我原先以為坐呢個位會好貴嘅，即係功夫茶，望到外邊嗰啲景色，大麵茶位啊嘛。個牛腩炆得幾好嚇，佢再將啲腸粉咧切細碌啲添，咁啊更好嘅，因為大多數都係咁樣做嘅，咁落少少葱落去，唔算太多油嘅，石鍋唔好摸佢。通常咧，因為佢好容易燶㗎，黐晒底嘅，所以咧我哋食嘅時候，佢一上嚟咧，我哋要攪勻下先。因為咧啲腸粉又會黏住佢，成條食唔到，都幾好食啊！呢度啲嘢食係，我踩雷咧咁嘅價錢。不過點講咧？其實啊，睇你點啲咩。你好似喺粵菜酒樓咧。點辣菜。盡量唔好點西點。哦。即係咩蛋糕啊嗰啲咧，因為佢唔係專業啊，你要點翻啲中點嘅。有道理。嗰啲有時啊，基本上都係攞貨嗰啲。飽飽變咗茶位喎，67蚊。抵食啊！全部都係肉食。係。跟住一嚿10點，啲客人就走晒啦。去咗。係啊，去咗打牌呢個人士係點咧？唔知啊，我哋都行啦。呢度去珠海拱北1日遊，單程78，一程貴啊，因為佢唔知你玩到幾點。如果1程78，我都係坐嗰個高鐵。係城軌。係啊，坐城軌。好，咁我哋就出發去另外一個區域，呢個叫大旺嘅地方，就係先頭咧我哋所提及到話，為什麼四會呢度啊咁好經濟，人均 GDP 咁高嘅地方啊？咁嗰度咧就係高新發展區，人少固之係其中一個好重要嘅因素，係啦，產業亦都夠。肇慶嘅固之然梗係會更有優勢啦。我哋唔係話有幾多星巴克就好，事實上咧四會呢度都有星巴克，又或者特斯拉超充到四會呢度都係有嘅。咁啊，反而咧一啲小城市就真沒有的嚇。都就係昌大昌，既然都嚟到行下啦，人就唔多，所以就人均高。冇錯啦，呢度有星巴克咯。隔離嗰啲寫字樓咁鬼高喎，感覺好似仲好過增城啊！人唔多，仲有麥當勞啦、奶茶店啦，各種咯，得60萬常住人口，有啲係外來嘅。我比較你100萬，冇咁多，有但佢60幾萬常住人口啫。呢啲就係當地嘅物價，咁會唔會啊？收入高、GDP 高、物價高咧，其實內地就唔會嘅，差唔多嘅啫。係啊，佢就少啲特價咁咯。呢啲嘢全部都係特價嘅。好安靜。係，好安靜。唔係有幾個因素嘅，第一而家夏天，第二咧暑假已經過去了。行商場昌大昌，咁通常咧我哋睇一個商場勁唔勁、靚唔靚咧，一個係睇啲金鋪啦嚇。事實上咧，佢就呢啲嚟嘅嚇。咁啊，眾所周知嘅原因啦，仲有賣手機嘅啦，咁啊呢啲係授權店，大家聽得到？授權店，即是話咧，佢唔係直營嘅。麥當勞，都幾多人喎，奶茶店，咁點解會咁多授權店？其實就係有少少似加盟咁嘅形式，咁但係有咗佢哋之後，加盟咧就擴張得快啲噃，係咪？
仲有呢個添，變咗屈臣氏，不過裏邊就未有客人咯，可能啱開門。姐姐啱啱翻工啫，都係。以前咧，咁我哋老闆係做洗衣噶嘛，咁佢係好想開多啲門店，咁樣嚟降低嘅成本，呢個做法係啱嘅。咁佢就唔知點辦啊？究竟開喺邊？咁我哋就下邊啲做營運嘅就同佢講嗱，你睇幾樣嘢。麥當勞咧，肯定係度度都有㗎啦，就唔係一個好嘅指標。第一個就係屈臣氏，第二個就係星巴克。咁啊睇呢幾樣因素。如果佢都係會比較多嘅咧，因為我哋嗰啲洗衫嗰啲唔係嗰啲叫非必要支出嚟㗎嘛，即係佢唔使都唔會活不下去㗎嘛，係咪？咁但係咧嗱，好似先頭嗰兩種餐廳咧，星巴克同埋屈臣氏咁，你唔去都唔會活不下去㗎嘛。但係如果有咧，就講明第一佢當地嘅營商環境、消費能力夠支撐得起，即係最起碼有人去用啦。第二咧就係最起碼當地嗰啲政府啊、嗰啲部門啊個腦係諗得通，哦原來要引入呢啲商業嚟豐富自己嘅產業咁樣嘅。咁啊當時我哋係冇喺四會開店，有超市昌大昌超市，隔離啊賣蘋果手機嘅，咁啊呢啲都係授權店嚟㗎啦，有賣波鞋㗎啦，正版㗎嚇，3.5折，不退不換。以前讀初中最中意着呢個牌子㗎啦，喺我群組有一位觀眾喺美國㗎，佢都買咗對嚟着㗎，好搞笑嘅，真係人流量不是太大啦嚇，正常，我哋都係入嚟涼下冷氣咁嘅啫。咁啊去到週末可能會好啲咧情況。星期一你點會？琴晚先玩啲係啊，今日開學啦，梗係冇人啦，都係叫四會廣場。聽講夜晚呢度好旺㗎，有人喺嗰度唱歌。睇個商場旺唔旺？就睇佢開得鋪頭夠唔夠多。你睇嗰啲鋪開得多唔多？即係你唔好話睇人流，人流冇乜用嘅。睇人流冇乜用。早嚟嘅，咁你人流梗係冇得啱啱。係一週之中最慘淡呢個時候啦，可以講係。要睇佢啲鋪開得多唔多嗱，而家佢連呢啲都開埋，即係晏啲可能有生意㗎咯噃。都有啲冇開嘅。又唔係全開，都有幾間冇開。呢啲人哋未開工。未開工。即係有冇黃鋪招工嗰啲啊？最主要。就算廣州啊，好多商場，有啲商場都係。上次去嗰個咪係咯，無停機坪，又係呢個鐘數。哇！裏邊即係做嘢多過賣嘢咁咯，仲要咁喎，佢唔開鋪喎。係啊，又跟咯，係呢啲就。先自助餐廳，午餐58啫，會員充值，唔充值就62咯。已經準備中㗎啦，90年代咁嘅感覺。係90年代就係好多呢啲。嗰時幾多幾廿蚊嗰啲啊。係北京路都有。大堡礁88蚊，我仲記得。仲有好多39蚊嘅食海鮮嗰啲啦。係上下九都好多嘅，有西北菜。咁咪準備中啦，因為10點半啦，咁啊11點啲客人就可能到㗎啦嘛。執到好企理咁喎。咁啊經理叫得執得咁企理，肯定係中午有客先至執企理啲嘅。前邊仲有賣零食嘅，好睇埋呢一樣，睇下工資有幾多。嗱，我哋睇最平嘅洗碗工3500，全菜3300，最低啦啊！呢啲係啊，講緊嘅係咁，即是話咧100蚊日，係咪？仲有你睇佢嗱北漢學歷，北漢學歷用實力説話。咁但係如果好少少嘅主管都7000嘅咯喎，5000嘅咯喎。係咪？你睇佢經濟好唔好？有時你又要睇埋多唔多招聘喎。我哋又去到有啲地方真係連招聘呢啲都冇嘅喎。有啲地方招聘都冇，我哋去睇過。邊度唔好講啊？邊度唔好講啦！我講出嚟咧，又俾啲人鬧㗎啦。係就差唔多。真係離譜啊！一次係鬧喺度我話，嗰啲係國家數據嚟㗎嘛。咪係咯。打氣咩？係啊。咁佢
佢係排最後啊嘛，佢真係連招聘都冇。招聘都冇。嗱，你睇人家。嗱，好唔好食係一回事啊，又有招聘，咁你睇而且工資都唔低嘅。係啊，你就算好似廣州咁樣，全部都有呢啲㗎嘛。我哋喺上下九都有啦。點知上下九多到啊！揾唔到嘢做，你喺門口望係啊，拍下手掌你都有。奶茶店啊，嗰啲咩餐飲全部都有啊。餐廳尤其多啊！呢個係食牛肉飯，哦。嗰度即係呢啲。慢慢行下商場咧，發現其實又唔係完全冇人嘅喎嚇。商場開咗之後，開始感覺上有翻啲人氣行下，咁有啲小朋友唔使翻學噶嘛，咁阿爺阿嫲帶過嚟行下商場，涼下冷氣咁咯。係啊，我哋講嗰啲數據。國家數據我哋先講㗎嘛。係咯。你成日以為我哋主觀講反唔係啊，先講數據，再講實質，去認證佢個數據係咪真實嘅。我哋係就係因為數據太低，先去嗰個地方睇下。睇下係咪真係咁？係啊。而家去到嗰度，當時唔係講呢度啊。係直接講嘅。啲雲浮。係啊，喂！你睇到數據，我帶你拍俾你，佢以為我哋講嘅。係啦。咁到真係。因為內地同外邊唔同啊，係每個地方都要公佈呢啲數據，有一個口徑。啱先嗰啲數據咁假嘅咩？係咯，人哋係國際認證㗎嘛，係咪？呢個地方好唔好咧？又睇佢啲餐廳喎嚇。而家未開工啊，梗係你睇先頭個餐廳旺唔旺？幾鬼旺啊先頭！哇，坐到滿我都好熱鬧，冇招聘啊！係啊。呢度係食咩？牛排自助，嗰度係麵意。10蚊食到飽啊！59蚊啊，嗰度啊嚇，係啊，仲有啊，我再科普一下，講清楚啊。先頭我提及嘅所有數據都係喺官方資料查詢翻嚟，唔係我講㗎嚇。係啊，包括全部國家數據。全部都係喺官方廣東省政府嗰個網上邊 download 落嚟嘅。佢成日都以為我哋話，最尾又以為我哋。咁唔係啦，即係你話又講翻雲浮啦。嗱，其實雲浮同呢度係有少少似㗎，因為咧雲浮咧佢嗰個產業低咧，其實佢又比較單一化。呢度咧好老實講下，其實都相對比較單一。但係佢有小牌。但係呢度咧就唔係一個或者由一班人壟斷咗一個行業，而係好多小商戶。一齊去做珠寶玉石。我睇普通人啫，我睇下有冇招聘就係咁咯，係冇乜招聘㗎，寫都唔夠膽寫。寫都冇寫，佢唔請，唔需要請人。嗱，再舉個例子啊，譬如喺雲浮咁，如果我想做玉石生意，幾乎係不可能，因為你無論從資金也好啦。各方面你都做唔到嘅，唔係玉石係大嗰啲開礦啊，嗰啲石嘅你點去攞？你點樣開礦啫？嗰啲可能要有一啲專業嘅牌嘅。係啊，點做啊？賣啊，唔係你做零售啫，我算你。佢就有錢嘅越有錢，係啊，低嘅越低。但係呢度唔同乜嚟？你去攞個鋪頭，跟住攞貨賣係㗎啦，賣幾錢咪有隔離檔咪得咯。大請好多人㗎嘛。係啊，小朋汽車要請好多人，佢周邊仲有好多產業鏈㗎嘛。但係嗰啲雲浮炸雲石嘅。係啊，我家姐啊，即係堂家姐都係做玉石。佢堂家姐。係咯，即係普通人容易可以進入嗰個市場一齊去競爭。嗰啲咧，通常喺我哋呢啲讀會計啊，成日叫完全競爭市場。廣州就係啦，其實大家差唔多。係啊，只要你想做嗰種生意，你攞啲銀紙出嚟，咁你就做到。係啦，香港都係啦。係咁啊，即係大家嘅水平，除咗但係你雲浮嗰啲唔係㗎嘛，點做啊？差唔多。講唔多啦。總之係大家有機會自己翻嚟睇，係嘛？自己眼見為實。我哋就係帶住大家去睇嘅啫，係咪？最起碼先頭嗰度飲茶，其實好老實講，我嚟生活4會之前啊，我都唔信嗰個博主講嘅係真嘅。我講真㗎嚇，我覺得一定係好差。啲商場冇人，飲茶冇人又貴，至少呢1秒鐘唔係。嗱，充電又平，點解會平咧？通常咧去幾個地方啊，嗰啲。講得難聽啲，越窮啊越貴啊！充電多人充先平㗎嘛，人哋老細投資咗錢落去，佢梗係想收翻㗎。平啲咪多啲人去充電，咪快啲回本賺多啲錢啦。窮嗰啲地方冇嘅，全部係咩咧？窮嗰啲地方係俾啲有車塞鬼住晒嗰啲充電樁，先後我就見唔到嘅。嗰啲海鮮餐廳啊，到貨啊，各種咁啦。
自己去睇下就知啦。上次我哋去到嗰度仲要行嗰個夜市啊，冇人嘅。係啊，不過有咁啱落雨啦，可能啊。好，咁我哋咧就去而家打算去另外一個地方叫做大旺啊，嗰度有市場嘅，揸車去好快嘅啫。好，幾高興啊！多方考慮啊，我哋決定都係去行下個超市，係啊，睇下嗰啲物價各方面咁，應該同廣州差唔多嘅，唔會話爭好遠嘅。係呢度上去咧。呢度剪頭髮15、20快剪嚟嘅，即係唔會同你又話洗頭啊、洗剪吹嗰啲，即係剪短咗佢簡簡單單。廣州低到15先。係啊，廣州仲平啲啊。其實廣州真係好平。係啊，廣州物價其實好平，好似呢啲咁樣。所以點解咁多人湧去廣州？我哋成日咧揸車都話啊，點解廣州咁多人㗎？嗱，應該廣州嘅收入係會比呢度高，正常啦，係嘛？普通人啊，我哋唔好講好有錢嗰啲。講翻服務員。係啦，就係服務員，應該就廣州會高啲。4500啦。係啦，咁但係物價指數咧，住就應該係貴過呢度嘅嚇。但係除此之外咧，都有啲仲低過添。話廣州物價低過佢屋企嘅小縣城。係啦，我哋上去行下超市，超市又反而會差唔多嘅喎嚇。尤其呢啲大型連鎖嘅。大型連鎖，咁你睇下同邊啲對比咯。廣州亦都有平有貴。人哋有啲高品質到20幾萬一平方都有㗎。係啊，有珠江新城啊，嗰啲琶洲啊，嗰啲係咪？億幾啊都有啲，一個單位。貴價超市啊，嗰幾百蚊得嗰幾粒荔枝。係啊，我哋又見過。100幾蚊5粒荔枝有。有冇人買嘅咧？大把有錢。反而有啊嚇。因為佢有錢，佢掹條紅咁。咁啊係，即係等於我哋好似跌咗咁樣。係啊。你跌咗2毫子，你肉唔肉赤啊？係嘛？啱。好似行極都未到啊，兜嚟兜去，仲要兜過好多呢啲鋪頭名店街啊！一路就係想你喺度使啲錢咁啊！尤其如果帶住小朋友就一行過，買埋咧，費事行咁遠咧，咁嗰條時行下，啱啱開門嘅。啲物價算唔算高？正常啦。洗頭水呢啲唔係必要嘅，即係都係咁嘅價錢，睇下有冇特價嘅啫。昌大昌應該幾好行，好過華潤萬家㗎。好多，起碼有啲肉賣下。華潤萬家乜鬼都冇有。嗱，你牙膏呢啲咁樣啱，其實都可以買㗎嘛。屋企好似仲有15蚊。我突然間醒起，我哋要買啲豉油係嘛？睇下呢度有冇理由冇嘅。區域全部都係賣日化、日用化工、洗手液，咁靚喎！呢度做到似Walmart啊，係大，好大，咩都有，就係賣啲杯都有咁多款。係啊，我哋係買豉油，去賣嘢食嗰個區域咯。呢邊已經係賣嘢食咯，賣啲蛋糕、餅乾。嘉頓咁啊，呢啲都係運過嚟嘅，價錢都係統一㗎啦，17.9蚊。奧利奧咯，13.9蚊。大昌喺廣州有冇？好難嘅。冇啊，冇咁大笪地啊！而家終於嚟到呢度賣零食啦，賣奶粉。地貴啊。可樂幾樣價錢，都係18蚊6罐。廣東嘅可樂有呢啲賣添，2蚊半，係啊，昌大昌賣緊2蚊半嘅。泰國嘅梳打水，進口嘅嘢都唔貴，呢個會唔會係珠海做嘅咧？睇過，係啊，珠海做㗎嚇，不過都係6蚊9嘅。日本製唔會有咁嘅價錢嘅，呢個就都係內地產嘅啫。青島做嘅咖啡飲啊，無糖咖啡4蚊9，喂唔貴喎，佢哋啲嘢飲，哦5蚊幾，已經咁大支，就算嗱呢啲啊，都係7蚊8啫喎，3蚊9，唔貴喎真係，唔係大咬你一啖嗰種嘅喎。你超市都會咬一啖嘅咩？係啊，有啲會嘅。冇㗎嘛？有，腐竹上次我哋買嗰啲食晒未啊？呢度4蚊9，我上次買2蚊。
不過細罐好多嘅。上次買依隻啊，哦，嗱依度4個半啊。上次咁啊真係好上次抵喎。喺佢因為嗰個新梅新會買啊2蚊雞啊，係咯，呢度要4個半，反而呢個貴啲，不過2蚊係太平啦。所以我買咗成好多罐。係10罐8罐，終於嚟到呢個賣金，係啊呢邊都好多金賣㗎，桔啊金啊，買唔買啲翻？係啊，係啊買啲啦，唔使買啲啊！上次已經想買㗎啦。即係特別出嚟食嘢唔使咁。呢個有大榴蓮啦，金枕榴蓮計，仲有大西瓜，呢度全部都係賣水果，幾方便啦。同埋嗱，再次印證到我先頭講嗰句啊，即係我哋啱先入嚟嘅時候咧，冇人啦，啱開門，因為大家見到幾鬼多人買嘢。大家知唔知點解？通常放暑假咧，就係啲阿爸阿媽最苦惱嘅時候，尤其細個，我哋嗰個咁大啊，自己出去玩。咁細個咧，你要帶住佢周圍去玩嘅喎，係啊，你要看住佢嘅喎。咁咧，啲僆仔翻晒學啦，呢個狀態咧叫神獸回籠，即係僆仔全部翻晒學啦。咁啊，阿媽係咪可以嚟超市行下買下嘢啊？咁樣咁啊，夠鐘咪即係湊佢咯。通常有啲咧就中午喺學校食飯嘅，同埋仲有啊，而家小學生啊。已經推行咗呢個4天上課㗎啦。佢唔係翻4天，佢係有1到2日係晏晝唔使翻。小學啊，1年班嗰啲啊嚇。唔係啊，真係唔知捲嚟做咩啊！係啊，捲嚟做咩啫？係1年級咁，你仲唔通點啊？你想佢？其實有啲科目係唔需要學。唔需要啊嘛，你反而係體育堂嗰啲啊，叫佢跑下啱，放下電係咪？而咧一過咗翻工時間，阿媽又嚟買餸啦。咁啊呢個未讀小學嘅，所以咪要湊住佢咯。哦，有冇凍㗎？嚟買支豉油，嚟到4會買豉油啊！其實都係佛山做㗎咋嚇。我有啲新會做嘅，係啊，新會係有李錦記嘅，我記得係新會。薄鹽啦，李錦記。通常你哋會食邊隻豉油嘅？喺內地咧就幾錢啊？呢個係8蚊9一支。因為薄鹽嘅8個9一支。唔食啊！咁啊呢度都係會有壽司嘅，刺身嘅，日式料理嘅，37蚊。哦，呢啲價錢講真係平，係啦，哇真唔平嘅。係啊，真係唔平。就算話你話有時嗰啲有機菜都係咁嘅價。點解佢會咁貴？統一採購，唔知喎。其他都平嘅喎，水果嗰啲都，就係啲菜咁貴。寧夏菜心平啲，菠菜12蚊8添啊！我見到韭黃12蚊8正常嘅，大節瓜2蚊3，呢啲係大節瓜嚟嘅，包嘅生菜5蚊，有幾重啊？得2樖。5蚊5蚊係1斤啊！咁好貴。5蚊1斤咯，佢2樖。呢個貴啊！嚇！西朗市場。哇！一半都唔止啊！因為你咪就係咁講嘅嗱。真係一半。就係咁講啦。係咪？嗰啲唔係生鮮貨物，呢啲係生鮮啊！喂，豬肉就統一價錢嘅，嗰啲冇得改變，貴咁多嘅，起碼貴2蚊啦。西朗市場3蚊半啦，係啊，咁咪平咯。呢啲賣唔晒啊，拉翻走嘅啫嘛，係咪？呢啲就平。咁啊啲蔬菜貴嚇，沙甲尾貝又唔貴喎，呢啲又反而近江邊啊，可能九子蝦幾錢啊？52蚊8一斤，都貴。翻到去啊30幾啦，係30幾。嚟到喺沙縣20附近㗎咋，哦，係啊，三水生產送過嚟好快，咁大支健力寶，12蚊嘅，有個人喺度掟飛餅㗎咯。大嘅會記得呢種包裝。記得。即係80打後嘅就知。到訂酒店時間，我哋睇咗好耐，睇咗呢個，咁揸車一陣就到㗎啦。聽風賞雨，觀星望月，我哋就揀咗觀星望月嘅，咁咪會係咁嘅咯。呢個係啊，未住過間獨立屋嚟嘅喎，外邊仲有個泳池。會集裝箱啩？唔知㗎。到鬼咁啊！集裝箱。唔知㗎。會唔會好多蚊咧？就係有。係啦。堤岸小院咁嘅喎，好好醜醜住一晚啦。嗱，夜晚咁靚啊，係嘛？仲有燒烤添，喂幾好啊！但係我冇燒烤喎，正。但係宜上咧，我另外睇咗間叫宜上酒店，又有保證，使嘅錢係差唔多，爭幾廿蚊咁嗰啲咯。
點揀好啊？就觀星望係啊，呢度咧就刺激啲啊！好啊好，唔好咧就好大鑊嘅，到時啊俾蚊咬咗1萬。咁而上咧上就係咁嘅，雙床房係254啦，咁咪爭10蚊8蚊。係幾多米床啊？米半。1.35米，仲大啲咁多添張床。張床仲大啲。仲大啲咁多，咁但係呢啲就係撳下睇下。係咯。長酒店咯。正常咯，商務型酒店。商務型咯，嗰個就未住過咯。咁去唔去嗰度睇下先啦？或者去開車去睇下先啦。佢哋可以退啊，係啊，去睇咗先啦，好唔好？係啊。至於嗰啲玉石嗰啲咧，可睇可唔睇，因為我哋其實唔買㗎，我哋就算係買都係使30蚊左右嘅啫。30蚊買唔到，可能都唔買。好多嘅通地都係。佢後邊嗰啲住宅全部住滿嘅。因為佢哋就係呢個產業嚟㗎嘛。係啊，呢個產業咁啊，整埋間屋俾你。咁你喺得呢度，梗係又買埋屋咁樣住㗎嘛，係咪先？跟住對面呢度，因為玉石嘅有錢啊，咁啊呢邊啊整埋個大型嘅購物商場。呢度有個 CBD 啊，即係寫字樓咁嘅喎。應該一定係佢啲周邊嗰啲。翡翠珠寶玉石。好多啊，係啊，屋又多，樓盤。過江睇下嗰個酒店。住都睇下，係咪先？睇完啦，唔掂啦，咁咪翻返而上咯。幾分鐘車程。佢就係江嘅另一邊。飛鵝嶺啊！飛鵝嶺大橋，觀海路，即係可以睇到海嘅。呢度就基本上啊，冇咩人踩單車啊、行路嗰啲㗎啦。都係一係電雞，一係開車嚇。開車啊，或者電雞啊咁樣啦，或者共享單車都唔見有。冇嘅。冇乜作用啊。冇作用，作用唔大。人少啊，頭共享單車都冇數圍啊。曬喺個山邊，好似幾舒服咁喎。水江啊，好似讀四會啊嘛，四江匯聚啊嘛，所以叫四會啊嘛。咁樣嚟㗎？係啊，唔係點解會？四會係四江匯。係啊。喺邊幾個江？咁我真係西江。你係真係考起我啦。北江、西江、東江、水江咯，我掌握嗰啲。好似係啊，係真係。係咪㗎？係啊。我隨便講嘅啫。應該冇東江，除咗東江。應該冇東江嘅。就仲有一條佢自己嘅北江啊，水江咯，咪就啱先講。到最後係匯入去珠江。哦，珠江，榮譽個譽，咪就係我哋住呢度呢度裕城大酒店。裕城大酒店係依度啊。係啊。真係好大間。好大間。佢呢度好似有一個新嘅開發區。係咧。公交我得一部。同埋睇見我哋想住嗰啲屋喎。呢啲公交都呢邊就唔需要公交㗎啦。係啊。買車啦，大佬。買架車站。邊度啊？係啊。小院民宿嚟㗎喎。係咯，入去睇下咪知咯。首先咧，停車場就肯定有㗎啦，露營咁啊。其實我哋最怕太曬嘅，其他一切都好。唔係嗰啲啩？唔會係嗰啲啊！太曬又唔制啊！係啊，你露營嘅幾好玩都假嘅，千祈唔好熱。仲係好熱啊！而家嘅天。碼頭咁嘅喎呢度，個酒店就靚嘅。唔係住集裝箱嗰啲啩？唔知喎，揸車去睇下咪知咯。去前邊嗰度揾睇下咪知。酒吧街。應該就係呢個位嘅，我覺得。位置啊！下邊係啊，前邊啊，堤岸小院。大酒店就依一度。呢度上面咧有房啊，呢啲好貴，400幾蚊。400幾蚊唔喺度住。就住呢啲露營區啊，睇下。係，隔離有個碼頭，就喺呢度啦。咁啊，我哋嚟睇下住唔住一個風景係好開揚嘅。下邊咧就有人喺度釣緊魚嘅，就咁樣行入嚟咯。堤岸小院，問題係人都入得嚟喎，好似我而家咁揸車又唔入得，非請勿進。哦，咁樣㗎，我覺得唔好啦。老實講啊，係人都行得到入嚟喎，自己一個 house 咁嘅喎，但係佢鎖住咗嘅喎。咁佢哋 book 咗之後要點樣叫佢開門咧？呢度咁樣嘅喎，咁啊有張凳嘅，呢啲用嚟 BBQ 啊嗰啲好，我怕太曬啫。夜晚黑會唔會好多人，又或者冇乜人咧？好矛盾。呢邊就碼頭咯，
望到對面啱先我哋揸車經過嗰啲地方咯。大昌廣場呢度都仲見到啊，好鬼近嘅嘢，人都冇過嘅喎。我覺得係啊，搏唔過啊，真係搏唔過啊！又或者唔係咁曬嘅時候，而家呢一曬咁樣，你嗰個家庭喺度燒烤啊嗰種。就係聽風啦，先頭我哋就想 book 呢個啦，爭啲撳掣嘅啦。嗱呢啲咯，你搞下燒烤啊嗰啲咯，不過佢嗰啲係集裝箱嚟嘅，係啊，好鬼熱嘅集裝箱。咦，係咧，人都冇過喎。城市啊靚啊，不過人口少啊，嗯，所以人均 GDP 低。人均 GDP 高。高啊！嗱咁仲睇到嗰座山啦，嗰個塔。有部遊艇啊！咁啊唔知㗎係嘛？哦，即係嗰啲炒肉石嗰啲老闆啊。梗係有遊艇啦，神嘅。咁啊係，你哋去過我哋去過咁多地方，三水啊咩嗰啲，幾難揾到個遊艇啊？遊艇碼頭嘅竟然可以玩到有酒吧，上邊又有酒吧。嗱，佢有一啲係2層㗎。2層咁啊，住幾伙人㗎喎。係啊。嗯。即係夜晚黑住緊。即係呢種啊，最好就係約埋一齊嚟啊，開 party 啊。飲下啤酒啊，燒下雞翼啊咁。後邊仲有一啲帳篷房啊，好似。哇，係喎。係嘛？去睇埋佢啦，呢度俾你入嘅，呢度俾你入嘅，去睇埋佢。係啊，而家啲想買杯咖啡飲下都冇嘅喎。嗰陣露營車有幾部，仲有個沙灘添。老仙樓嗰個樓盤我哋經過咁樣兜翻過嚟。佢嘅地方係乾淨嘅，OK，乾淨嘅嚇，唔係嗰種話污糟邋遢啊，成地垃圾啊嗰種。我嘅就係嗰種集裝。但係咧就冇人。冇人。係啦，同埋我哋怕佢太熱。係啊，得我哋一個地。係啦，就最好就唔好係咁咯。知唔知啊？仲有啲位坐住喺度，可能食嘢定係點啊？咁曬揾鬼坐咩？同埋咧，晚黑好靚。係，同埋咧嚟到呢度咧已經冇咗廣州嗰種熱㗎啦，即係冇話曬住想走啊快啲啊咁。其實而家都喺太陽底。係冇咗廣州嗰種急速感。係。似去咗邊啲小鎮咁啊，外國嗰啲。嗯。啊，都全部係遊艇啊。幾舒服嘅係，仲有烘焙小食坊啊。哦，係好靚嘅佢嗱呢張相咁。秋涼嚟咁，你咪飲杯啤酒，係幾舒服嘅嚇，係幾舒服嘅。有種咧，之前好多年之前疫情之前去到泰國沙美島嘅感覺咯。我哋都係住呢種房嘅，當時喺泰國。嗱，好啦，我哋就上翻車啦嚇，都係訂翻啲連鎖酒店，我哋怕冇人嘅。而上啦，唔好諗啦，而家訂。咁喺呢度揸車過去咧，就12分鐘，同埋嗰度咧，佢話嚇嗰度叫四會天光墟市場。好近咁啊，去睇埋佢咯，係啊，第日朝頭早去天光墟睇下。係啊，即係如果你話唔住啱先嗰度啊，即係露營。住呢啲咁樣幾靚啊都。係啊，呢度望江啊嘛，嗱望住個江幾靚啊，佢啲房都。嗯，房型又新。係啊，即係佢就係呢個大酒店咁樣。不過嫌貴啫嘛，我哋。係啊，我哋嫌貴啊，400幾蚊一晚。係啊。佢有啲仲要成1000蚊都有啦，即係幾多？成1000蚊都有㗎。咁我哋都係啊，住翻啲連鎖酒店。係啦，平平地算。平平地嘅，係咁噶啦。咁如果你話訂酒店咧，即係國內啊，一般咧就訂咗係可以退嘅。係，絕大部分。大部分都可以退嘅。咁啊，你照退，我哋啱先都係咁樣照退啫嘛。冇訂到啱先。不過就算有訂咗都可以退。係啊，你未曾到幾多點之前，佢係可以退。6點鐘之前。6點鐘之前就可以退得房嘅，你係未入住就。所以咧，我哋通常就係嚟到睇下唔啱再走，經常嘅一種。不過連鎖就唔使嘅，因為連鎖都知道咩樣㗎啦。連鎖退過一次。退過一次係。喺湛江。係。去到都唔係望江嘅酒店。冇錯啦。呢度話，呢度望江嘅範圍又唔想住啊，唔想住集裝箱好鬼曬。